政府總部2026年3月8號300婦女節嚟到呢度金鐘返工，返政府總部8點集合，而家7點，早咗成個鐘。咁啊入嚟呢個麥當勞大家樂食個早餐先，因為喺樓嗰度又冇早餐食，所以都係嚟呢度食個早餐。夾硬時間先去集合啦。好啦，唔影啦。收工，點解會着到西裝呢？因為係返工要着。而家收工啦，返到樓啦，所以就着埋個西裝返嚟換衫。好啦，今日就正總啊做完啦，300婦女節。咁啊，下次睇下幾時着西裝返工啦。好啦，唔影啦。